如果我話你聽20蚊一個月可以有個員工幫你整理文件、寫報告、處理資料，你信唔信？再加多20蚊，仲可以幫你寫 PPT， 整個個性化小程序。大部分人第一反應係唔信，第二反應係值唔值？但係用過嘅人全部都翻唔到去。呢兩個工具你可能都聽過 ChatGPT 同埋 Claude。好多人買咗 GTP 又買咗 Claude，心喺度諗：我係咪傻㗎？俾兩份價錢？其實呢兩個根本唔係競爭關係，佢哋係兩種唔同嘅引擎。一個負責跑日常，一個負責重任務。你當佢哋係兩個專業唔同嘅員工就明白。我試過淨係用一個平台，結果日常問嘢、傾偈、翻譯就將重任務嘅額度全部消耗。最緊要嗰陣時一啲都用唔到。後來我將呢件事分開兩個人去處理。GTP 咧就負責日常嘅對話、問問題、整理翻譯、隨便傾，慢慢消耗，一定夠使嘅。Claude 嘅 Cowork 咧專門用嚟處理一啲重任務嘅，例如文件、報告、PPT。整理複雜嘅小程序，每日3到4小時重置，一日可以跑4輪。GPT 20蚊等於日常引擎，隨便用。Claude 20蚊重任務引擎，定時回血，兩個加埋20，效能遠超一個100嘅 Pro 啊！因為你唔喺度用緊兩個軟件，你而係用緊兩條唔同嘅專業生產線。對咗40蚊比100蚊更值，唔係話你用得多消耗嘅圖勤越快就代表越聰明，係用啱咗先叫值。